大家好，我係聰省，歡迎收睇聰先生嘅頻道。嗱，話說咧，之前同大家講過關於美國斬殺線嘅內容，咁今日咧就唔喺度重新展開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去睇翻之前嘅影片。今日嘅影片咧都係同斬殺線相關嘅。咁話說咧，喺2026年1月19號嘅直播入面，我同一位嘉賓喺度討論緊美國斬殺線嘅時候咧，留言區突然間出現咗一位嘉賓去反駁，並且要求即刻來電平反，聲稱話美國咧係唔會餓死人噶。冇啲乜嘢斬殺線，而且福利仲好好添，靠政府嘅援助，唔單止可以足夠生活，一年落嚟儲儲埋埋咧，仲可以儲埋成$10,000。今日咧，我哋就一齊聽一下呢位嘉賓嘅分享，睇下佢係點樣完美咁樣避開美國嘅斬殺線。事先聲明一下，嘉賓嘅言論唔代表本台立場之餘，同你意見唔一樣嘅話咧，都歡迎留言表達，但係請你注意言辭，面斥不雅。咁喺開始之前都提提你，記得撳右下角紅色個掣去訂閱我嘅頻道，撳埋隔離個啷啷，揀全部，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嘅更新啦。關於我嘅紀念品網店，可以去翻我嘅網站 chungstockco 嗰度了解，而影片簡介同埋片尾都有唔同嘅方式同埋社交平台去聯絡我或者支持我噶。唔阻大家太耐啦，去片。你好啊，你好，你好，我叫肥龍，我住喺洛杉磯嘅。係我覺得聽嗰條友喺度亂噏啊。吓，基本上你美國係唔會餓死啊。吓？點解咁講呢？我嚟咗美國21年啊。係我淨係頭一年叫自僱賣過幾個月雞蛋仔，係然之後我未返過工啊。咁你嘅生活係嚟自於邊度嘅生活費？福利咯。哦，美國嘅福利係咁，你知幾好喎？美國嘅福利係點咧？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咧？我因為15歲嗰陣時喺香港跌過落山，係咁自此以後變咗傷殘。係我18歲移民過嚟美國嘅，我2017年開始攞到政府嗰啲錢，係佢每個月俾我，而家攞緊889蚊一個月，唔使交租嘅。如果我要交租嘅話，我可以申請多啲錢添嘅。889蚊唔使交租，咁你住緊嘅地方係你自己買嘅？我同我父母一齊住。哦，咁889蚊係就純粹係生活費嚟噶吓？係啊。咁生活費889蚊夠唔夠用啊？即係圍翻港紙大約7000蚊到啦，係咪6000零蚊啦吓？我每年儲到$10,000啊。你每年派到俾你嘅都係10,668蚊啫嘛，889蚊乘以12，咁你儲$10,000，即係你一年嘅使費係$668，668蚊除以12，即係你一個月用$55嘅啫。我知，雖然我喺美國冇一份正式嘅工，但係唔代表我唔可以賺到錢噶嘛。即係其實你係有工作嘅，因為你頭先講緊係你係攞政府嘅嘢嚟做生活費噶嘛，咁即係話你都仲有工做噶係咪？或者你點樣賺錢呢？執收據咯。執收據，人哋買完嘢嗰啲收據，係執嚟有咩用噶？攞個 app 上傳，然之後儲夠一定分數就換到錢噶啦。OK，咁呢個可以帶俾你幾多收入呢？呢個其實係雞碎咁多嘅啫，但係其他餐廳嗰啲收據又可以帶俾我佢哋嘅食物 reward 啊。係咁變咗我經常都有免費嘅午餐食噶。咁你頭先話美國餓唔死人，佢咪要滿足幾個條件啊？即係話譬如
如果佢要餓唔死，首先要父母喺呢度有物業啦。第二就係佢首先，唔第二使。唔係，我咁講嘅，因為我根據翻你個狀況去判定喺美國餓唔死嘅原因嚇，我嘅基本判定啫，我唔知道真定假咧，或者你聽晒先至回應我都仲得。第一就係父母喺度有物業啦，俾佢有地址可以申請到綜援啊，或者一啲社會援助啦。第二就係佢要傷殘啦，傷殘個津貼先可以去到889蚊啦。第三就係佢要傷殘之餘要有個能力執到單去做一個上傳啦。係咪呢個狀況下先得呢？美國如果你真係窮到窿嘅話，可以申請到免費嘅手機嘅。我唔知佢申唔申請到手機，我即係講緊生活先啫。咁生活嗰方面，頭先我講嗰三樣嘢係咪首先要成立？申請到手機啊，自然可以執到收據上傳去啲 app 嗰度賺錢噶啦。即係執收據係度度都有得執嘅，即係只要申請咗個手機就遍地收據噶啦。係啦，你冇手機，你咪 download 唔到個 app 咯，你咪上傳唔到咯。哦，OK，咁即係其實而家啲流浪漢佢哋缺嘅可能係一部手機嘅啫，因為如果佢哋有手機就可以去執收據啦。咁而佢哋申請唔到手機係咩原因呢？我諗其實係佢哋冇諗到呢個方法啊。即係幾十萬幾百萬流浪漢都諗唔到去申請部手機，咁啊真係慘啲喎。唔係，佢哋係冇諗到呢個辦法賺得到錢。咁我想問下啦，呢一個執收據嘅呢個工作係一份職業啊？其實都係一啲法律漏洞或者灰色地帶去呃一啲資源啦、錢啦，或者你點樣定義呢個執收據嘅工作呢？點定義啊？我知道嗰啲 offer 啲回報俾我哋呢啲 app 用戶嘅公司，佢哋係想做市場調查嘅。係，咁其實咪即係等於變相係呃緊人哋攞嚟調查嘅錢咯，因為嗱，實質你又冇買過嗰啲嘢噶嘛，你亦都唔需要嗰啲嘢噶嘛，你執咗嗰啲單唔代表你擁有嗰件產品，咁你用翻嗰啲單去話自己買咗嗰一樣嘢，其實咪即係變相你係捉緊個法律漏洞去，或者捉緊人哋個規則漏洞去所謂賺錢，係咪？可唔可以咁講？你咁講又好似有啲道理喎。咁我哋撇除咗呢一啲即係偷呃拐騙啦，即係偷呃拐騙四樣嘢嚟㗎嚇。咁正常情況下，如果冇個有間屋嘅父母同埋唔係傷殘嘅狀態，喺美國窮唔窮得死人呢？應該我覺得都窮唔死啊。應該你覺得窮唔死？點解會窮唔死呢？因為如果冇父母嗰間屋，其實你而家889蚊應該就租都唔夠交。如果佢唔係傷殘嘅，我相信佢會揾到工做咯。如果佢係有手有腳，但係如果佢冇地址，又點樣有公司請到佢或者報到佢嘅職業呢？因為其實我都有睇過關於斬殺線嘅內容，就係話呢個係一個閉環嘅一個死循環啊！即係首先你要去一個地方度落地生根，你要去註冊一啲嘢，任何嘢，甚至揾工，你就首先有一個 valid 嘅地址。你冇一個 valid 嘅地址呢，你就揾唔到。咁好啦，就算你冇工做啦嚇，咁你諗住攞綜援啦，佢哋嘅負責呢個部門呢，亦都會係上門去睇下你係咪真係有呢個人嘅存在，而睇下你係咪真係有呢個需要。但係你冇地址申報呢，又係申請唔到。咁呢個死循環應該點解決呢？真係餓得死人喎！而家咁睇嚟，唔係。我上年5月幫一個朋友去申請福利啊。佢屋企人係叫我報佢係 homeless 噶。佢屋企人叫佢報佢係 homeless，咁點解佢要揾你幫佢申請嘅？因為嗰陣時佢同我拍緊拖。係，咁佢自己申請唔到嘅咩？佢又係有少少問題嘅。而家我哋講緊嘅其實有幾樣嘢啦。頭先嗰個先生打上嚟講話，美國
有斬殺線，即係話呢，當佢收入低到一個點嘅時候，或者佢失業嘅時候呢，佢係冇辦法，佢就一沉不起噶啦咁樣。咁但係又見你喺留言區聽到就好反對啦，你話美國唔係咁嘅。咁你又講咗自己嘅一啲條件同狀況出嚟啦，咁我哋分析咗，簡單睇就係首先你父母帶你移民過嚟，咁都算幸福啦嚇，有一間屋啦嚇，即係至少唔需要為租金同埋住嘅地方而擔心啦。咁你係攞到政府889蚊一個月嘅叫做津助啦或者福利啦，而每一年你仲儲到1萬蚊啦。咁我相信即係你父母可能對你嘅照顧都唔少啦嚇，咁你亦都靠一個叫做比較一個灰色嘅地帶啦，就係執一啲單去用手機上傳咧，去攞咗人哋一啲 marketing course 啊，甚至一啲 free 嘅餐啦，一啲食物啦，咁樣去過一啲日子啦。咁我就想問啦，因為譬如而家美國嘅流浪漢都唔少噶嘛，或者一啲 tent city 咁樣，亦都好多帳幕，有好多道友，有好多吸毒嘅又好，窮嘅又好，患咗病嘅又好啦。咁佢哋的而且確係真係攤咗喺度喎，有啲甚至死咗添㗎。即係呢個係新聞嚟嘅，甚至美國自己喺有啲外交或者一啲領導來訪嘅時候呢，都要通知當地嘅政府去清走晒呢班流浪漢。有試過要叫酒店收留佢哋啦，有試過強行清走啦。咁流浪漢呢一樣嘢，我哋不用質疑呢樣嘢係真嘅。咁點解佢哋同你嘅狀況唔一樣呢？即係我講除咗撐咗一個有間屋嘅父母，同埋可能要傷殘先去得到個津貼咁高，照顧到自己之外，我想問下，咁你頭先話只要佢窮呢就可以申請到電話啦，只要佢窮呢就可以申請到一啲福利啦。咁點解會出現人哋講嘅斬殺線，即係話冇地址喎？呢個問題點解決喎？咁我其實係想問呢一樣嘢，即係你話唔會噶嘛？你話其實嚟到美國福利好好，一定餓唔死啊嘛？咁我係想證實點解會餓唔死，同埋係咪只不過你好彩個條件下餓唔死啫？唔係，又經常好多餐廳都會免費送嘢食㗎。但係唔會送365日噶嘛？即係你就算解決咗，聽日送咗俾你，咁後日呢？咁又係。係，咁所以喺美國應該點樣唔工作或者冇能力工作嘅情況下有個生存法則呢？因為你冇難揾一個有屋嘅父母噶嘛，即係揾工都難啦，更揾個父母去收養自己更加難啦。咁呢個狀態下應該要點樣做？點樣避開呢條人哋講嘅斬殺線呢？一定要用腦。係，因為單我相信都未必有得日日執啊。你話餐廳免費派飯亦都唔係日日派啊。咁其實一年有365日，咁我都唔係一年啦。就算我俾你今年話餐廳應承你今年全年派飯你食，咁你唔係得一年壽命噶嘛？咁你如果有80歲命，今日我唔知先生你幾多歲啦，我當你譬如當你30歲啦，咁你打後嗰50年點過呢39啊。你39，咁你未來嗰41年點過呢？我其實近呢1-2年我幫人掃描啊。掃描。咁其實你都唔係冇嘢做嘅喎。你頭先打嚟嘅時候，你話你係冇嘢做噶嘛？你只不過係賣咗幾個月雞蛋仔啫嘛。咁但係而家講下講下，你有執單啦，你有掃描啦，你有拍拖啦，你亦都儲到錢。咁所以你係有嘢做定係冇嘢做㗎？咁如果冇嘢做嗰啲，即係譬如佢真係有啲問題啊，或者冇一間屋，唔同你嘅狀況下需要交租嘅狀況，佢應該要點做啊？我正式嚟講係冇嘢做嘅。咁你掃描係義工嚟嘅？自僱咯。自僱咪即係有嘢做咯。但係我係問人攞小費啫。咁係咪都係一個工作？即係你去掃描嗱，如果你完全坐喺街度嗰啲，我哋叫行乞啦。你去做一樣嘢，幫人哋畫幅畫，跟住俾佢，你叫佢俾你嘅做報酬又好，小費又好啦。咁其實都係一種收入嚟噶嘛，咪即係有嘢做咯。都係嘅。有啲衝動喎，師傅。頭先嘅打上嚟，我真係諗住聽下美國有啲咩致富之道，係令到大家可以去到係躺平或者有福利就可以生活落去，又唔使愁唔使憂，坐喺度咁樣。咁即係似乎係咪即係話冇呢？嚇？我試下叫我阿媽趕我出街，睇下我會唔會餓死。我諗呢個難啲，因為你有呢個阿媽應該都係好幸福啊，帶咗你移民過嚟，有屋俾你住。我諗佢都照顧咗你，至少你慳翻稅先啦。我唔知佢食飯會唔會收翻你幾錢一餐啦。
但係我覺得應該唔會啦。如果會嘅話呢，你話你一年10,600幾蚊，你可以儲到10,000蚊，你每個月有50幾蚊用，你都餓唔死嘅話，佢應該唔會收你好貴。仲有嗰啲咩水電煤燈油火蠟 credit card 嘢上網咁樣，應該都要錢。你部電話我估應該都唔係向政府申請㗎啦，咁所以對你唔錯㗎呢個媽咪。但係就唔係個個有咁幸福咯，即係有呢個媽咪或者有呢一種嘅父母可以安頓到佢哋嘅三餐一宿咁樣咯。所以斬殺線咧都暫時啦，你都未解釋到佢係唔存在啦，但係只係聽到就係你個狀況可能比起一啲更嚴峻或者死喺街頭嘅一啲露宿者，或者一啲跌咗落貧窮線以下上唔翻嚟嘅一啲人比較幸福少少咯。我又未見過有人死喺條街度喎。你試下打一啲 dead body 啊、US 啊、America 啊，或者 even 打翻你自己居住嘅地方咧，應該都揾得到。係啊，呢個就唔使話我親眼見過有人死咗先至係死咗嘅，因為就算你嘅媒體分兩檔都好啦，咁兩邊都報過，有啲係事實嚟嘅。OK。係啊，咁啊，你有冇一啲可以反證到喺美國嘅生活會活得比較富裕，或者唔做嘢都可以生活到嘅一啲例子添啊？即係除咗你話執單啊、掃描啊，其實頭先都有網友講話掃描只不過你避咗稅啫，嚴格嚟講都係個工作收入嚟噶嘛，正式。我會唔會阻住我唔會啊，我唔其會，他人打唔會。如果你有關於其他嘅一啲例子或者一啲可以證明到喺美國係唔會餓死人嘅，我都好期待嘅。所以有冇話有冇一啲相關嘅內容啊？冇啦，啞咗啦。哦，唔緊要嘅，你可以諗到再聯絡我嘅。好啊，好啊，好啊。咁拜拜好，唔該晒先先，肥龍 ，thank you，好，拜拜。好啦，咁今日嘅內容去到呢度就完啦。大家認為嘉賓有冇跌入過斬殺線，同埋成功避開佢呢？美國又係咪真係有斬殺線呢？你哋又有冇一啲有效避開斬殺線嘅方法呢？歡迎喺留言區度發表一下你嘅意見。你哋讚好同埋留言互動會令到個影片更加容易被推送噶，所以千祈唔好吝嗇你哋嘅意見啦。咁我今日要講嘅呢就係咁多啦。中意連片嘅朋友記得幫我讚好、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加入會員，每個月一杯咖啡價錢就可以支持我哋頻道繼續營運啦。而家 YouTube 影片嘅右下方仲多咗個 Thanks 嘅按鈕，俾大家去支持呢條影片嘅製作。我哋下次再見，拜拜。